單人都有呢個功能嘅，跟住你就左撥右撥啦。咁啊咧，你想睇某個位嘅資料嘅，咁就係呢個 Opera 佢都改善咗，就係例如你想睇呢句嘅文字嘅，咁你放大咗呢個位咧，就係佢會將啲文字縮到係啱啱好呢個闊度嘅。即係如果你用 IE 可能去需要你自己褪左褪右，或者你用其他 third party 嗰啲嘅，佢就係將個畫面成個放大咗嘅啫。咁就係佢啲字嘅闊度都要你自己再褪左褪右睇嘅。你就會同佢就你。跟住佢呢個就會幫你就埋㗎啦。因為我想睇呢段文字嘅，咁你會見佢係啱啱好，你係唔使去褪嘅，就啱好讀完下喺駁住落㗎啦。咁有啲就要你自己褪左褪右嘅。咁呢個佢 Opera 就改善咗，咁佢可以咁樣去幫你褪到啱好你睇嗰段文字啱好個 size 嘅闊度。咁佢一樣都有 G sensor 啦，咁就係當你睇網頁嘅時候，你打動部機嘅話咧，